頭3定頭4？唔係你食唔食水啊？你哋唔食。點打？唔食住，仲有廁所，仲有廁所，仲有你而家唔係廁所。打時間咩？唔係啊，唔係啊，普通5% 嗰個啊，係咯，你哋食，你哋食，食咗先咯我唔食。 5% 嗰個係咯。我你想哋話自殺。睇下打幾多先再諗咯。嚟啊！1、2、食3。咗我自食。喂，你哋亢奮你識唔識啊？行到最前，第一下找之後亢奮喎，快啲喎！如果唔係我輸出唔到。呢隻炸雞開始打，第一下找先。你而家等左邊等找啊嘛。係啊，等找完之後行到最前，你哋開咗未？開咗講。唔好補血，唔好補血。哎呀，屌！冇補血，死唔去啊！陰公，死唔去啊！又補血又奇蹟，下次唔好落奇蹟啊！打唔落奇蹟，我邊有咁快打咁快啊？咁啊睇下其他減傷唔好落咯，打頭。你而家食咪得咯，係咯。我食咗亢奮啊！邊個開亢奮啊？我冇開過啊。頭先我真係食咗啦。咦唔係啊，死多次應該，死唔去，加唔到。啱先你已經頭輸出啊嘛。啱先個亢奮係咪最前開㗎？係咪最前開㗎？哦。咁開埋我。乜保養啊？有不補一補。冇啊，冇啊，加速爭好遠，可以補啊，要補啦。可以補喎。阿東 P 唔好放減傷啊！我冇放，我放咗群結咋，咩都冇放。咁咪6-7。咩都即係放咗。係，好啦。可以試下嘅。我放分啊！落毒。做咗毒。謝張。快張。好嘅。之後文章應該。哇！卡住咗喺前手度。我屌。喂，套攬佢套攬，有奇唔驚？好文章。哎呀！如果第一下有文章，呢下死咗啦，佢已經。文章嗰下有加速。係啊，第一下有文加速死嘅，一間再嚟啦。
我一間人形嗰度我自殺先。如果唔係冇加速，而家等第二波。喂，走打，哎得，想照小怪就撚屌。注出。有啊！點解唔有啊？屌，仲有個邊個被彈出嚟啊？唔係一定有兩個火兩個㗎，你冷靜啲啊！邊有兩個火啫？你要入去先。係啊，打，唔一定係兩個火㗎。我見好似係兩個圈都喺我身上咯。係啊，唔一定係兩個人嘅，總之最尾一秒就入去得㗎啦。我冇啊。依家幾耐啊？依家幾耐？6分15、16。咁冇啦，同啱先差唔多，有機會。其實快多1分鐘係好有可能嘅，係絕對有可能。5分鐘應該冇問題，甚至有機會4分鐘嘅啫。快多2分鐘，可以我應該可以。得唔得？第二條樹 Q 佢就得。食晒藥應該得，攞埋金蘋果。試下P1唔好落奇蹟，P1唔好落奇蹟。呢一唔係奇蹟啊！係 P1唔好奇蹟，唔好補